手手，琴晚我咪同你講過嘅，我阿媽幾中意呢隻手鐲嘅，但係咧佢又唔捨得用咁多錢去買隻鐲。一陣間咧可唔可以同我做一場戲？你講。如果佢話中意隻手鐲嘅，你到時報價你話12,000蚊得啦。你敢相信嗎？那個一輩子都不捨得吃不捨得穿，願意把所有的溫柔都給我們的媽媽，會不會從來都沒有收到過一份真正用心的禮物？那麼今天呢，有一位認識了10幾年的老朋友，他說要讓我幫一個忙，到底是怎麼回事呢？一起去看看。嗱喂，做咩啊？嚇死我啊！做咩睇翡翠手鐲嘅你？係啊，睇見個咁靚，睇下佢啦。啊，你識貨，揀啲咁落嘅手鐲。不如咁啦，姨華準備生日啦，我唔知送乜俾佢，你幫我揀隻手鐲得唔得？好啊好啊，我都想去睇下。咁啊，同埋你去啦。哎呀，走啦。之前咧，我睇翻以前我哋舊嗰啲照片，喺你心目中，你覺得咁多年以嚟最深刻嘅回憶係一件咩事？最深刻嘅回憶咧，你唔知你仲記唔記得？咁啊有一次咧，咁你又騎住喺我部摩托車嚟喎，哇！你突然間揸住個摩托車嗰隻扶手，擰一擰部車，突然間就唰聲去咗，我又唔喺度喎。哎呀，嚇到我啊！真係啊 ！Hello， 手，你好，你好，我媽，好靚女啊你！坐下先好嗎？好，坐。丹丹，攞啲貨出嚟，開下眼界先。鼻呢啲咧就係大陸嘅。唔係又啱嘅，你就顯得你黑。啱你中意邊一隻啊？唉，你又唔係買俾我，中意有咩用啫？哎呀，咁佢帶你過嚟揀，應該係相信你個眼光嘅。咁你揀得一定要以你中意為主。好，我幫你揀隻。關乎你個仔嘅前程啊！佢咁後生，係咪會揀隻比較年輕化？雖然話姨華姐後生，但我覺得佢個眼光係比較沉穩一啲嘅。即係如果係你自己會中意呢隻乜？我覺得有彩係靚啲咯。如果有彩又有種嘅咧，就最靚咯。使唔使幫你試下？幫我試下啦，你中意邊隻就試邊隻咯。好啊，試下呢隻。3、2、1，呢隻好易戴。哇！同我呢隻對比啊，梗係天同地。媽，呢隻鈪啊，襯件衫襯個頭襯翻對鞋，襯到絕啦！呢隻鈪對你。你都唔係賣俾我嘅，幾襯都冇用啦。媽，你再簡單啲先，睇下咪中意呢一隻。我同我朋友去睇一睇其他先。你自己睇啊。好，睇下先，揀下衣，隨便試下。好嘅。手，琴晚我咪同你講過嘅，我阿媽幾中意呢隻手鐲嘅，但係咧佢又唔捨得用咁多錢去買隻鐲。一陣間咧可唔可以同我做一場戲？你講。如果佢話中意隻手鐲嘅，你到時報價你話12,000蚊得啦，好嘛？因為我想送份禮物俾佢，因為母親節到啦，我都唔知送咩俾佢，但係咧翡翠係我一直以嚟好想送一件俾佢嘅。以前咧佢有錢佢都唔捨得買，你睇下佢日日戴住嗰隻公差都係成運一身嘅俾佢啦，剩低嗰啲咧我就後邊轉翻俾你。得呢個冇問題，唔緊要。手俾埋啊！最緊要依開手。媽揀好未啊？揀好啦。揀掂邊一隻啊？嗱呢隻啦，幾靚。哇！又有彩又有種水，呢隻用送俾表姐一流啊！媽，你帶住佢先啦，係啊！唔得，送俾姨華噶嘛，點可以帶住咧？媽，其實咧我唔係送俾姨華嘅，呢隻手鐲咧係送俾你嘅。哎呀，呢隻太貴啦，唔好要啦。貴咩？呢度唔貴噶，我朋友自己做嘅點會貴咧？手呢隻唔貴噶嗬？唔貴噶，呢個我自己切嘅料，係2蚊啫嘛，話俾你聽。呢隻鐲肯定好貴嘅。媽，你收咗佢啦，就算我買再好嘢俾你啊，你係咪留翻俾我啊？留翻俾個新抱係咪啊？冇猶豫啦，你唔使再諗啦，直接帶住翻屋企，即使再貴啊，都唔及你照顧我咁多年使嘅錢咁多啦，係嘛？所以咧呢隻鐲你一定要好好咁收低。希望你健健康康啦，再搵多啲吓，搵多啲送多啲嘢俾你啊！都收在了心里吧，趁着光的路上有个他，不怕。